有架轉頭啊！佢話係叫我喺41A 站頭嗰度等車，我喺度等。嚟啦！嗰啲佢教咗個73S 牌嘅，之前有唔要去喎。我跟佢下。而家開門咗先啦，開行車。六行車片，六行車片啊！好，開車。呢個錯的需要。我帶你去。10分鐘。哎呀，唔好唱歌。轉頭開車先。轉頭開車，轉頭。哇！轉頭開車。轉頭唔係冇力爬山啊嘛？首先我哋係咪上山頂先啊，師傅？係啊。上山頂先，跟住我哋去睇一睇啲風景啊！呢度有得睇喎。阿師傅好似逆線喎，師傅。轉彎轉。好似鏟咗上路膊嘅師傅。冇啊。冇鏟上路膊咩？我見到鏟上路膊師傅。呢個去邊啊？你唔好入，你去邊度啊？你而家去。我瞓完佢爬上去跌一條。唔想望。師傅諗住帶我去邊啊？師傅。周圍走。帶你去遊車河。遊車河，走。揸好慢嘅車，遊車河你咪我想去山，佢想去山頂咯，師傅。行快啲啊，師傅！點解你會派架轉頭爬山嘅？邊個派㗎？你派咯。你叫我揸轉頭㗎。我叫你揸轉頭。阿師傅你好講得笑啊，師傅。師傅你好講得笑啊，師傅。上快啲啊！師傅上快啲啊！師傅上快啲啊！師傅。行得咁慢嘅師傅。你行快啲咪唔慢咯，師傅。你轉。哇！師傅炒車啦，師傅。係啊，唔小心咋。你叫我揸。炒車啊，師傅！我車睇下先啦。你搞錯啊！哇！師傅好勁。推車大師傅想點啊？師傅。師傅想點啊？師傅。喂，師傅行啊！師傅。師傅踩油啦！師傅唔好發夢啦！師傅。師傅快啲啊！師傅。師傅快啲上車啊！哎呀，撳快掣添。師傅快啲啊！師傅。快啲啊！師傅冇力嘅，冇車。冇車。車大總之你搞冇靚啲㗎啦。到山頂啦！師傅俾我落車，我要去睇風景。師傅。你去拍一拍架車先。唔使拍，你喺度俾我攞。我到站先啦，你埋站嗰度俾我落，你俾我落。你拉上車。師傅。呢個師傅，喂，仲未教翻嚟。跳咗落車。好靚啊！呢個山。人多時請盡量行入車尾，行入啲鬆動啲，車門通道暢通，車長視線無阻。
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師請傅可以繼續啊！緊握扶手。哎，未得啊，師傅！師傅，你都未坐低啊，師傅！識唔識揸車㗎你？各位乘客，請保持車廂清潔，及勿將雙腳放在座椅上。多謝。我哋可唔可以而家去？而家可唔可以去北 Dear 灘啊？ passengers, 唔係，而家 please 可唔 help 可以 keep the 去 bus 西區海底 clean 線嗰 and do 邊啊？ not put your feet on the seat. Thank you. 我西區海底線去西區，我哋去西區海底線玩海，跳海。我三號玩㗎，三號玩㗎，轉呢邊啊！師傅轉錯邊啦，師傅！點啊，師傅？識揸車啊，師傅！我揸得勁過你啊！我揸得勁過你啊，師傅好唔好啊？師傅唔識搞，師傅點揸車啊？終於識啦！師傅，希望你唔好，師傅希望你唔好行錯啦，師傅。師傅希望你唔好行錯啦，師傅。師傅希望你唔好行錯啊！師傅逆晒線嘅喂，你唔好帶我去北島學校村啊！帶我去北島學校村做咩啊？我唔返學啊，師傅。做乜嘢啊，師傅？邊個係牧師？喂，師傅，唔返學啊都話咗。師傅危險啊！師傅你危險啊！師傅，我啱啱放學，我唔想再返屋企啊！唔該，我唔想再返學校啊！師傅，你唔好喺度俾我落車啊！師傅做咩？師傅你做咩？師傅，我衝紅燈啊！師傅。未命名方程。Oh my gosh！ 你邊啊，師傅？我逆線啊，師傅！逆咗線，師傅，你點算啊？點揸車啊？點揸車啊？咁揸車咯。哇！師傅一手下斷出。啊！師傅撞車。OK，我隧道玩。落隧道好好玩嘅。衝啊！隧道呢隧道唔係做三次。我唔知啊，你以為黃學生咩？我諗你真係以為呢度叻。師傅開快啲，仲有趕時間啊！趕時間我做呢個車。當時傻咗，當時傻咗，當時傻咗，當時做錯車。你講你識做咩車？當時做錯咗。你做乜落？而家去西區啊？隧道啊？咁快？師傅可唔可以行快啲啊？你唔入巴士線嘅？都要啊！
我想講今朝好似有架新巴路反車，係啊。嗰個係你明明先生真嘅意思。好似反咗車。但係仲要喺隔離線嘅喎，佢入線。 cut 嗰個司機疏cut 咗線。但係其實咧，嗰個司機就係而家嗰架電話司機嚟。唔係啊。係啊。冇啊。佢仲冇。我冇。呢條西區真係好長，呢條西區。呢條西區好長。人多時喂，咩事啊，師傅？各位乘客請保持車廂清潔，勿將雙腳放在座椅上。師傅出線。 Dear passengers, 哪裡啊？ please help keep 張達 your 斯 seat 的。 and do not put your feet on the seat. Thank you. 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師傅做咩事啊？師請傅壞車啊！緊握扶師傅，手。叫我揸車啊！師傅俾我揸，點算啊？師傅開門，壞車啊！點算啊？開門俾我啊！師傅。師傅真係好廢，跳海自殺啊！唔好自殺！哎呀〜